下留情，耐不耐情牽。朋友仔，久唔久傾下偈。好，嘉怡係啦，咁啊，我哋咧就每一個見面嘅日子咧，除咗我哋兩個傾下偈之外咧，都會揾啲朋友仔上嚟傾下偈嘅。今日呢位朋友咧，其實咧我喺幾年前已經部署同佢傾㗎，一路都冇傾到。哦，係啊，到今日先有得傾嚇。哦，係啦，原來係咁。係啦，我哋歡迎咗嘉賓先啦，歡迎咗朋友仔。Hello， 曾比特你好，阿 Mike 你好啊。Hello， 大家好，我係咪曾比特。哇，把聲真係好聽咯，咪就係。喂，我頭先咧喺咪後就講話咧，即係我係比較中意啲即係男人磁性聲嘅。你即係想講自己係嘛？唔係，我唔唱歌嘛，我唔唱歌嘛，係 Hello 你好啊，你好，我係劉偉恒啊，你好啊，係嗌直呼中文名而家要，你叫我 Benny 得㗎啦，你嘉怡，Benny 好，嘉怡好，係。嚟啦！我終於我哋第一次咧就喺手下留情，我哋嘅節目呢度咧就邀請你上嚟，係第一次。我哋當唔識咁樣啦，唔係我哋真係真係第一次見嘅。你哋係真係唔識嘅，真係唔識㗎。係啊，我以為你哋係識㗎，唔識㗎。其實咧，我哋偶然咧係會喺嗰啲即係譬如訪問出入啊、門口啊、走廊啊，玻璃出邊又會見到面啊。係啊，咁但係你知咧，每日大家你又見好多人啦。你啊，我梗係認得你啦，你個頭係咪？咁但係你又未必認得我啦。咁所以今日咧，我覺得真係一個終於約得成啦。係。咁我同阿 Mike 都係喺啲場合度見。係啦，見又見得好多，但係就未有機會咁樣坐低傾下偈咁真係。未試過。周嘉怡唱歌好好聽㗎。係咩？係啊。邊有啲咁嘅事啊？你哋試下合唱啊，有機會。喂，我高攀唔起喎，你搞唔掂。依家咪要唱啦。搞唔掂。係啊。虛啊！即刻個人心虛。係我哋嗱，即係既然咧就又係叫做朋友仔傾下偈啦，咁啊曾比特咧就係第一次認識啦，我哋真係要即係起底式咁樣去經營呢件事嘅。咁我頭先咪後，即係我諗最多人都係談論你嘅其中一個，即係除咗你歌藝一定係成日講之外，你個髮型啦，係你係幾時搞到咁㗎？哦，幾時搞到咁啊？我覺得佢而家收斂咗㗎咯。係啊，以前仲咁樣添啊，仲咩啲嘅係啦。其實我之前就應該 start from 19年年尾我就開始係留一個亂毛，未算係爆炸頭，但係有0.5個爆炸頭啦。咁一路就係留長，跟住電攣留長電攣咁樣。咁去到我真係出道嘅時候，就真係頂住一個真實的爆炸頭啦。係啦，即係要個圓形嘅。即係你未入行或者未參加全民造星之前，你都係長頭髮㗎啦。喂，全民造星尾嗰段時間就已經係亂毛，但係未係長頭髮。咁去到我諗留咗2年左右啲頭髮就一路就係電攣佢，咁其實嗰陣都算長頭髮。我仲記得真係去唱片公司去叫做面試啦嘅時候咧，我啲頭髮係遮晒眼嘅，係啊，長頭髮跟住攣毛跟住遮晒眼嘅，係啊。咁即係你自己嘅意願嚟嘅喎。其實係嘅，係因為呢個頭嗰陣又。本身其實係一個 epic fail 嚟嘅，因為嗰陣大家都電亂毛，咁啊我又未試過咁樣電髮，咁不如試下啦。大家電出嚟咧都比較偏韓仔嘅，咁我電出嚟咧就唔知乜變咗爆炸頭，跟住之後咧，又意外地適合喎，咁不如試下留住佢啦，咁不如留下先啦，係啦，咁啊之後再算啦，咁啊越留就越長，咁啊又覺得電攣又啱，就變咗爆炸頭咯。唉，我即係去到咁嘅年紀，你想試啊？唔係啊，我贊成啊，我想睇啊。我想講啊，去到咁嘅年紀咧，我想搞都搞唔到，即係我喺我眼前嘅阿曾比特咧。頭髮長而密而濃啊，係啊，還可以，你睇下，多謝你先，真係好多，我哋無謂講我啦，係都有嘅，都多嘅，都密嘅，係啦。呢個節目成日笑㗎。成日笑我，我呢間影相俾你睇下，係冇所謂嘅，係啊，真係 OK 嘅，係啊。唔係啊，你會唔會試下電下去睇落會多啲啊？都真係會㗎，其實電完就會睇落去豐盈啲，係啦。但係亦都有另一個説法就係話，因為電咧就會有好多嗰啲 chemical 嘛。係啊。咁其實我而家已經即係瀕臨一個即係絕種嘅狀況，咁無謂再搞彎佢啦，係咪先？周麗你唔好偷笑喺度。冇啲咁嘅事，冇。我哋講翻嘉賓先，講翻曾比特先。好啦，咁啊。又係問多一句啦，即係其實我都知答案嘅，不過點都要問下，因為我代表即係香港電台第一台啲聽眾問啦。咁比特係真名嚟㗎嘛？係真名嚟嘅，係啦嚇。因為屋企人想我即係比較特別，咁就攞比特呢2個字，咁就做咗中文名。係真嘅呢件事，真嘅，即係因為維基都係咁樣記載嘅。因為係啊，都係嘅。
因為我都真係有問過屋企人嘅，點解要叫呢個名？咁佢都係咁樣答。而佢唔知道後來有一種貨幣係咁樣叫嘅，係後來係唔知嘅，係啦，所以其實佢抄我嘅。佢有冇持有啊？即係你屋企人有冇持有？就應該冇嘅，因為太後期出啦，係啦。哎呀，所以可惜了持有就好啦。係啊，搞掂咗啦。唉，係咁我發達啦。係好啦，我哋由頭講起啦。咁啊，阿比特係你一講完，我好想講個幣字。弊啦咁就。你係香港邊一區嘅街坊嚟嘅成長？其實我成長嘅區域應該係觀塘區嗰邊。係啦，係咪屋村仔先？梗係啦，係啊。講到邊條村㗎？我嗰陣係牛頭角下村啊，仲未拆添㗎。咁你有冇見過李慧詩啊？好似真係冇，係嗰陣應該唔識嘅，係。咁但係嗰陣即係細個喺嗰個區域成長嘅，咁啊應該真去到佢拆嗰陣先至搬走。哦，因為而家嘅牛下就已經係重建咗，就係一堆好新嘅屋村大廈啦。咁但係未重建前嘅牛下亦都係享負盛名噶嘛，即係除咗佢樓下啲牛雜好好食之外，亦都即係都幾出名下啦。係啊，當時有咩印象啊？即係生活上啊各樣。生活上啊，其實嘢食真係好多，嗰陣仲有好多小販啊，即係落到去咧一辣嘅，係啦，左右兩邊全部都係小販，跟住之後我諗同埋最有記憶就應該係因為牛係徙置屋啊嘛，佢嗰個牆咧即係一個窿嗰個牆咧，應該係最記得嘅，係啊，每一個徙置屋咧都一定有一個 area，即係搭 lift 嗰個位，跟住之後咧就會有一埲牆，就係攞嚟應該係通風，係啦，咁佢個 design 就係一個每個一個圓圈一個圓圈咁拍埋一齊，係呢一個牆咧，我覺得幾特別嘅，即係最有記憶喺呢個位。係啊，咁啊，你係點樣嘅小朋友嚟㗎？我係一個比較奀皮嘅小朋友嚟嘅，係啦，都幾奀嘅。咁啊，除咗一個人奀之外啦，啲性格都奀嘅，即係比較好動啦。咁啊，細個讀書其實都頗喜歡運動啦，應該咁講係，頗喜歡運動啦。咁細個我諗小學嗰陣係代表學校去參加好多啲即係比賽運動嘅比賽，即係校際嗰啲4x100啊、100、200咁樣。即係你跑步快嘅，都幾快嘅。哇！細個咯，我好少聽到人直接答都幾快，都幾快嘅。即係你嗰啲學校紀律保持者啊，即係嗰啲都應該唔係，但係即係你係田徑隊嗰啲 friend。係啊，嗰陣係田徑隊嘅。咁跟住就一路我諗玩咗幾多年啊？咁3-4年都係又玩校際咁樣，同埋嗰陣亦都好熱衷喺一啲球類運動啦，踢波啦、打籃球啦，即係小學係參加好多呢啲運動。咦，咁你應該好多女仔追求喎？嗰陣又唔係，通常都係嗱，你讀嗰間係男校定男女校先？男女校嚟嘅。哦，係咯，通常呢啲都係即係嗰啲飛毛腿啊，運動狂熱嘅，通常都係。我可能太熱衷運動。哦，即係你睇唔到啫，可能有嘅。可能比較宅男啲，係啦，係咪㗎？我算係細個都係，即係除咗做運動，跟住就打機咯。哦，跟住好似真係冇留意，係啦，可能個人比較清心寡欲啲，好正啊！佢有少少即係已經即係入有啲嘢入咗骨啦。即係演藝人咧，通常答得佢識答呢啲問題啊，已經好叻地係啦，係小學喎，係。喂，咁成績即係還可以咯，中間咯。哦，即係升到班嘅，係升到，但係唔係最好咯，係啦，又唔係最差咯，所以擺喺中間都差唔多。係，咁啊去到中學啦，咁繼續你嘅體育運動咯，係咪啊？冇錯，咁啊，但係中學咧開始就唱歌比較多，因為喺我中一嘅時候，本身都係一路都係有做運動啦，即係打下波咁樣。咁喺一次好偶然嘅音樂堂上邊，咁啊，音樂 Miss 同我講話，誒，你把聲幾好聽，跟住突然間就叫咗我出去，咁啊，想同我做個比賽咁樣，即係大家鬥咁啊鬥長氣啦。咁跟住之後咧，一路之後咧，費事到最後，落堂都未試嘅。係啦，跟住但係唔係好快嘅，1分鐘都冇嘅，係啦。咁但係老師話，即係你都幾好，同埋佢都 feel 到哇！我有啲暈啊，你幾有潛質，跟住就叫佢參加合唱團。哦，係啦，呢個真係你接觸音樂嘅第一刻嚟嘅喎，都算係。哇！呢個老師都改變對你改變幾大。咁喺呢個課堂前，你對於譬如流行曲聽歌有冇任何嘅興趣嘅先？有聽咯，但係我冇特別諗過自己會唱歌嘅。即係細個你聽下啲歌點會跟一齊摁一齊揈咁樣嘅。喺咩年代你聽咩歌㗎？你係我
聽啊，我個人比較老土嘅，我中意聽啲即係嗰陣啱啱開始就應該係好中意聽啲比較歐美啲80年代嘅。哦，係啊，即係嗰啲。即係 rock and roll 嗰啲，咁跟住就應該好係啦。嗰段時間比較聽呢啲比較多，咁跟住就因為嗰次啦，就參加咗合唱團啦。咁當初都冇諗過自己會唱合唱團，即係你知合唱團嗰啲係咁啊，又試多樣嘢咯。突然間又咁啊會唔會喺嗰一刻開始對唱歌多咗好多興趣咧？其實開始嗰陣又未有嘅，因為唔係我中意嗰啲嘢啦，咁啊，但係幾好玩，咪試下玩咯。咁跟住就應該係有第一次合唱團出去表演，我仲記得一個聖誕嘅，總之一次嘅喺出邊嘅表演咁樣，唱聖誕歌。咁唱完之後咧，咁啊收穫好多掌聲啦，大家覺得咁樣，然後我覺得即係呢個感覺，我覺得幾開心。即係嗰次聖誕歌係你一個人唱嘅？唔係，即係都係一班人合唱團咁去唱。但係我覺得呢個收穫掌聲嘅感覺幾 enjoy。咁後尾就慢慢就 enjoy 咗多啲嘅唱歌，就慢慢越嚟越就投入喺呢度啦。咁都係唱即係嗰啲詩班啊、合唱團嗰啲歌嘅啫。係啊，都有流行曲嚟㗎。後邊有，其實參加1年之後，開始慢慢大家合唱團會有啲流行曲唱下。咁跟手咧就自己都會想試下有冇機會自己唱啦 solo 咁樣。咁喺我仲記得讀應該中3嗰年就真係自己去參加學校嘅比賽，係啦，校際學校嘅校內嘅比賽，咁真係自己去上台唱啦。咁真係嗰次叫第一次接觸，第一次企上台一個人，咁啊，即係好榮幸嗰陣就攞咗個冠軍啦。咩歌啊？係咯，我個腦都係諗緊咩歌第一次。嗰陣就唱光良嘅第一次咯。係啊，點解係揀呢一首咧？我都唔好記得呢個真係唔好記得。我嗰陣好似揀咗幾首歌，最後揀咗呢首歌。實質嘅原因我唔好記得，但係可能真係因為呢首歌好聽。係啊，咁跟住就贏咗啦。係啦，就好開心就贏咗冠軍啦。咁啊，亦都算係屬於人生第一個喺唱歌上面嗰個獎項。我見 Vicky 你係勁多冠軍，同埋勁多，我一路睇咧好多第一個，即係好多次都係第一次打破咗好似好多紀錄咁。因為當其時我諗啱啱讀完書定係喺大學嘅時候，我唔好記得實質時間。咁我開始想自己叫做多啲磨練啦，然後或者係有冇機會可以透過啲比賽可以成為歌手咧，然後就不停去 search 坊間好多唔同嘅比賽，可能由大到細一啲唔同嘅地區啊、沙田區啊、觀塘區啊，跟住一啲小社區嘅比賽，咁都去嘗試下咯。咁所以嗰陣其實有好多嘅一啲比賽，基本上可能一日就唱3-4個咁樣，然後真係飛嚟飛去，好犀利，好多比賽。係嗰陣唔知點解好多比賽嘅咩？係啊，全部集中喺禮拜6日。咁跟住之後咧，可能喺呢個觀塘區唱完，你就要飛呢個粉嶺咁樣，跟住又要飛翻去唔知邊度，即係好多呢啲嗰陣不停去揾唔同嘅比賽，就不停去唱咯。喂嗱，我記得咧有一次，我唔記得訪問即係陳慧嫻定李克勤啦嚇，咁佢哋嗰個年代咧，亦都係有好多歌唱比賽嘅，亦都有啲似你咧，就係譬如，但係佢哋就學校搞多啊，今日咧就喺港島區唔知邊間學校，跟住咧就去華仁，跟住就去聖坡咁樣樣啦。咁當時佢哋就話咧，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嗰班人嚟嘅。咁你咧？嗰班咧，而家呢個年代係咪都係咁嘅咧？我嗰陣其實都係嚟嚟去去都係嗰班，硬係熟口熟面都係呢班人嘅，都係嗰啲嘅。咦，又係你啊？咁樣，所以成日都係。會唔會有陣時佢哋贏你啊第二，或者你第一佢哋第三？有冇呢啲咁嘅狀況㗎？都會有。定係成日都係又係曾比特，次次都佢贏。佢哋會唔會係嗰啲偶爾咯？一見到咧，一見到唉，今次唔使玩啊嘛！冇，即係偶爾嘅。咪偶爾係啦，咁但係都係嗱，基本上都係嗰班噶啦，總有啲新人，不過可能一兩個咁樣新面孔，但係大家都係會喺其他唔同比賽有撞口撞面啦。咁有陣時當然開心就我贏啦，係啦。有陣時可能攞下其他1、2、3、2、3咁樣都開心嘅，係啦。喂，通常有咩獎品嘅嗰個年代？獎金咯。有獎金㗎，大概係幾多度啊？我想知。大概係幾多啊？不等嘅喎，真係，即係可能有啲係500蚊咁樣，有啲可能係現金券，咁有啲可能係都幾多，可能6000蚊、9000蚊都有。好多喎！即係都揾到啲使費下嘅喎。睇規模嘅，即係有陣時係可以係好多錢㗎，係啊。咁你都
應該都袋唔少喎。即係還可以啦，還可以。好會出 show 喎，夠食啊，夠食啊！好正啊！讀緊書嘅時候已經咁啊，夠食啦。我有兩個問題問嘅，第一個問題就係嗱，咁你嗰陣時冇歌唱，有冇歌唱老師㗎？有有歌唱老師嘅，咁有冇策略嘅？即係譬如舉個例，喂嗱，觀塘區咧男人係勁啲嘅，咁啊，所以咧你要揾啲難度高啲嘅男人歌去困佢哋。係啦，即係揀粉嶺咧，粉嶺咧就國語歌就耍家啲，即係有冇呢啲嘢？我有冇知道係咩人做評判啊？咁又要有啲策略性。見到周國峰就諗先啦咁樣。有冇部署㗎？其實就冇嘅，即係最大嘅部署就係練死一首歌。係啦。瘋狂練死嗰首歌係啦，即係星期六去參加比賽，3次都係唱3本。係啊，可能嗰3個月就係嗰首歌咁樣就唱。都幾好喎！喂，咁你最耍家嗰幾首係邊幾首啊？攞得最多獎？我嗰陣成日唱嘅應該就係 Bon Jovi 咯，唱 Bon Jovi 啊，係啊，You Give Love a Bad Name，哇，即係有人改編過嘅，即係阿吳國敬改編過嘅。You Give Love a Bad，點解會唱呢首《恨極為你》？因為中意呢啲嘢，即係你嗰種咁 hyper 或者係嗰種咁有 power 嘅感覺咧，呢個係一來我中意啦，二來呢啲歌就一聽就可以，哇！即係個氣氛又可以摁啦，就即係勝算可能比較高啲嘅。你搞唔搞嗰啲啊？喂，everybody，come on，yo，有冇呢啲㗎？好似冇喎，係啊。唔係你嗰陣時係已經係，因為我覺得你喺台上面咧，其實你都好 enjoy 㗎嘛，淡定啊，好淡定，好 enjoy 啊！你嗰陣時係咪已經係咁樣？即係 everybody come on，yeah！有嘅，即係都，我覺得我自己可能都幾享受，可能就係因為呢啲歌，一來自己中意啦，二來就係佢俾你嗰個節奏，其實你都好容易感染到啊，亦都容易感染其他人，所以。嗰陣其實都幾，即係個人喺台上面，你聽到其實都好享受，好亢奮㗎啦，係啊，好 hyper 咁你都唔係，其實你冇緊張冇性㗎咯喎。都有嘅，即係啱啱所講，可能嗰3個月就係唱嗰首歌，可能一開頭就有啲，跟住慢慢就開始就係啦，熟啲啦。攞咗幾個獎之後，就開始個人定晒。係啦，咁啊呢個日子啊，即係跑比賽嘅日子，大約有幾長㗎？其實我唔係玩好耐，我諗。幾個月咯，即係因為可能暑假咧嗰陣就比較多，咁可能嗰3個月，跟住去到一路排，可能有陣時去到12月都仲有啲咁樣，我應該係半年左右嘅，係大概半年。咁所以應該夠食啦，嗰半年有幾錢啊？咪攞下經驗啊，跟住之後可以喺未來有啲有個 portfolio 咁啊，可以推介下啊呢個位我可以唱下，嗰個位啲表演我可以唱下咁樣。咁啊嗱，跟住就儲咗堆經驗之後，就有後邊嘅故事啦。我哋姑且即係等一等先，我哋咧即係聽下阿曾比特嘅新歌先。咁啊一陣間咧，我哋聽完呢首歌翻嚟咧，都介紹下呢首新歌，同埋咧我哋一陣間再講下你後面點解你又會參加即係全民造星啊嗰啲嘢啦嚇。好，喺收音機聽到自己嘅新歌有咩感受嘅 ？Enjoy， 咪幾開心嘅真係。好，曾比特嘅新歌，歌名叫做 Change， 咁啊介紹下首新歌先啦。冇錯，新歌叫做 Change。今次呢首新歌其實希望以一啲自己嘅經歷啦，去鼓勵大家，就係想要改變，唔好等到一個你認為合適嘅 moment。只要你有呢個心，你想去改變，你就已經可以成功啦。願意踏出嗰一步，哪怕一小步，你已經係邁向咗成功嘅道路咯。呢個 idea 係嚟自你自己啊，定係填詞人啊，定係監製啊咁樣？其實咧，其實係嚟自我同填詞人嘅溝通嘅。咁啊，最開頭大家講緊嗰樣嘢，其實同呢件事都冇乜關係嘅。係啦，因為填詞 Oscar 啦，嗰陣我同 Oscar 食飯嘅時候，咁啊喺度討論下呢首歌，大家想要一啲咩？然後佢提出一個 idea 就係，其實好少人講你減肥呢樣嘢。係啦，即係你呢一下行出嚟，你去有呢個感覺，你認為你要去變啊，要去減肥呢一樣嘢，其實冇講過，攞呢個做一個引子，一個題材，咁去擺喺呢首歌度咯。你講呢樣嘢係咯，佢即刻問咯。唔係，我都諗緊係咪我都要需要去有呢個諗法咧？所以叫你做 gym 啊。
我有㗎。我見嗰個 group 啲相好少見你。呢排你都知，我食得糖多又跛咗又剩啊嘛。唔好講呢啲啊嗱。哎呀，係係啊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嘅朋友仔傾下偈咧，就有曾美特啦。咁啊，我哋暫時就講到佢咧，就遊走於歌唱比賽呢一個線先。咁啊，因為其實後邊仲有好多事會發生啦，亦都其實佢又仲有本來有第二啲嘅打算嘅。咁究竟係乜嘢嘢咧？咁我哋9點鐘嘅新聞之後就有曾美特嘅朋友仔傾下偈。咁啊，今日嘅即係9點鐘新聞過後咧，就繼續有曾美特喺度噶。Mike 你好啊，hello，大家好嘛。我哋頭先喺咪後討論咗一啲叫做減肥嘅嘢。係啊，跟住我就即刻問阿隊長啊，你係咪好勵志啊？唔加油啊你！係，唔係，我覺得佢年輕啊嘛。你成日都窒下，你一講呢啲其實，我有個最好嘅拍檔，佢又唔舒服，冇乜點做運動，所以我就少做運動啦。我都唔知，我都自己想喐啊！你都唔知幾慘啊！唔好講呢啲啦。我哋先講咗阿 Mike 先啦，即係佢嗰個減肥嗰件事件咧。大家有時間我哋再講啊。係啊。咁啊因為頭先就講到話佢咧就本來喺歌唱比賽嗰度就遊走緊啦。好啦，第一個問題就係，其實你當時咪已經好想入行嘅，定係你已經有第二啲打算嘅咧？最早期其實未係即係咁 into 唱歌呢樣嘢嘅時候，就有第二個打算，即係就想做消防員啦。因為嗰陣好直觀嘅一個感受就係消防員返1日放2日最開心。係啊，好中意你咁老實。個人係啊，衰老實。同埋你又中意做運動。係啦，同埋我覺得即係又有意義啦，跟住又成日有假放啦，幾開心啊呢個職業。跟住同埋嗰陣，因為一班人，我哋成班 friend 都好即係好 into 喺做 gym 做運動呢樣嘢，咁大家都有同一個目標，就係不如一齊做消防員。咁大家嘅目標就係咁樣開始就一齊做運動。咁而家你嗰班 friend 有幾多個係消防員？都頗多嘅。真係㗎，有一半啊！係可能10個人入邊有5個人。我真係做咗嘅，唔係先你真係做咗。你行到幾近啊？因為咧，以我所知，譬如考消防咧，你要過好多體能噶嘛，即係唔知有幾多下咩上降啊。係啊。你有冇朝住呢個方向去操㗎？我有朝住呢個方向，但係我冇考過。係啦，因為去到應該考完晒DSE 之後，跟住係突然間有個我夾 band 嘅一個 friend 咁就話：喂，不如一齊讀音樂咯。跟住我話吓，讀啊，係啊，行啦，一齊讀啦。跟住我就話好啊，一齊報咯。咁就報咗。係啊，咁跟住之後就去讀音樂。咁結果咧就係佢收咗我，冇收我 friend。係啦，咁我就一個人走去讀。通常都係咁嘅，通常啲選美啊，係啊，都係。係啊。咁結果其實你就去咗讀音樂先嘅。係啊，跟住之後讀下，我覺得其實。如果可以將呢樣嘢變成我自己未來終身嘅職業，其實都幾好啊！唱歌，跟住或者係自己有自己嘅創作咁樣。咁所以嗰陣開始就有呢個打算，就係希望可以入行咯。咁啊，所以就有參加下比賽啊，係啦，咁啊揾一啲唔同嘅機會啊，係啦，直至到就係全民造星啦，係咪咧？冇錯，係啦，直至到嗰陣，其實報名都好有趣嘅，因為過咗全民造星1之後咧，咁啊開始有招募啦。咁當其時我翻工嘅，咁我就望住張報名表，其實喺度填晒所有資料啦。跟住開始喺度諗報唔報好咧？報唔報好咧？又有啲驚喎，但係好似幾好喎咁樣。跟住諗咗好耐，諗咗成個鐘都未撳到個聲咁樣。跟住之後，諗唔好啦，報咗先啦。去唔去另外一樣嘢？報咗先起碼。咁我就 send 咗出去。咁後尾就真係成功去即係要面試啦，收到面試嘅時候，咁覺得其實都係一個好嘅機會，咁咪去嘗試下。你嗰陣時做緊咩㗎？我嗰陣係做一啲 technician，喺啲場館度幫人推下聲啊咁樣。即係都係有關係。即係譬如而家我見到我哋前面嗰啲 panel 啊，係類似咯，插線啊，嗰啲你都識㗎咯喎。識啲咯，係咯。即係都同呢行有少少關係啦，即係 production 嘅嘢。係嘅，因為嗰陣其實除咗參加歌唱比賽之外，咁參加完啦，又叫做有一個portfolio 啦咁樣，跟住我就嘗試下睇下有冇機會可以自薦，即係唱下啲商演啊，唱下啲可能 annual dinner 啊，或者係wedding 啊咁樣。咁所以嗰陣除咗翻工，咁啊另外放假嘅時候就可以去唱下呢啲 event。而有嘅，同埋嗰陣又開始學下點樣，即係去教唱歌。咁啊自己希望都可以喺唱歌上面。即係可能同音樂呢樣嘢同唱歌呢樣嘢再 close 啲。
哇，咁你都好勤力喎！哇即係你唔係淨係坐喺度等機會，你又會嗱有份工打緊啦，跟住你又星期六日又去唱歌，又教唱歌啦。其實你都係一路就叫做四方八面咁樣用唔同嘅方法去吸呢啲嘢翻嚟啊嘛。即係希望有一個機會咯。其實我覺得當其時可能未必係已經即係未必係要去到做歌手，因為可能機會未必咁容易有。咁如果喺某程度上我可以做多啲嘢，咁啊唱到多啲歌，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事啦。咁就喺唔同嘅方面都試下，即係自己唱又好，跟住教人唱又好，我都覺得幾開心。即係你嗰陣時冇話真係一定要諗住就係朝歌手方向，即係你未有一個咁大嘅即係諗法。其實有啊，但係你又好難揾到一個機會去真係做到出嚟，因為有陣時呢啲嘢唔係你話有就有㗎嘛。係咁變相可能喺真係未達到呢個機會之前，咁你可以做啲咩咧？咁即係我覺得都有個方向。係啊，盡量俾自己同唱歌可以近距離啲咯。係咁啊，結果就入咗去全民造星係啦啦。，所以當呢個節目出嚟嘅時候，好似一個好機會喎。係咁啊，一關又一關咁樣啦。冇錯因為嗱，即係你係第二啦。咁啊，已經前面就係 Mirror 啊、Era 啊。係好啦，第二屆都唔少人嘅喎。係都唔少㗎。係有啲咩我哋邊啲我哋識㗎？Pixel 咯，係 Phoebus 啊 ，George 啊係，Marco 啊，即係你個仔啊？得啦，唔使特別 mention。係 MC 啊，係喎，MC 都係嘅喎。係啊，跟住仲有第二季，我都突然間攞一路先。係啊，太耐冇講啦。大概我諗大家知道係咯，係啦，好唔好玩啊？嗱，即係我一世都唔會參加呢啲比賽啦。好唔好玩嘅咧？即係當時喺全民造星幾好玩嘅，因為我覺得呢種選秀其實對於你去挑戰自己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台階，因為除咗你自己要唱之外，你要 group 啦，跟住其實當其時有即係可能唱歌係唱歌，跳舞係跳舞，未可以打得咁黐得咁埋嘅時候咧，咁你要去就翻其他人去組隊㗎嘛，因為佢其實更加多係好多時係一 group 一 group 去做呢樣嘢，咁所以其實個挑戰係大嘅，咁當其時就係覺得辛苦嘅，因為我又要翻工啦，跟住之後大家其實就翻我翻工之後嘅時間去練，可能就練得比較夜凌晨咁樣，跟住第二日我繼續翻工繼續練習咁樣。係嗰陣其實辛苦嘅，但係我覺得依家去睇翻呢個過程，其實我覺得係好玩嘅，同埋係好。我諗其實畢咗業即係冇讀書之後，你好難揾到一個 moment 可以大家咁喺一致去好熱血地做一樣嘢。其實呢件事我覺得係幾爽嘅。哦，我即係嗱。譬如話選美咁樣，咁我哋就明啦，有10零位或者20位佳麗，咁其實咧佢哋即係競爭對手嚟噶嘛。好啦，但係全民造星個玩法就係因為你哋又要拆散嚟玩，有陣時又要自己玩，咁但係最後咧其實又係會爭緊個獎嘅，入邊啲關係係點嘅咧？我覺得又還可以喎，都可能男孩子嘅大家都冇乜太大有啲咩壞心眼咯，我形容可能係啊，即係大家都好似組隊，我哋就用 group 去贏咁樣，咁但去到最後大家分拆，咪為自己去係咯，做好自己個 part 咯，係啊。係咁啊，最後你嘅成績係點樣㗎？我係第8，係啊，